行咗一段路，我終於嚟到咧可口可樂廠啦 ，Vegas 嘅。其實呢個可樂廠咧，我由呢個細個咧已經嚟過好多次，不過咧就每次都想嚟睇下佢會唔會有啲咩新嘢嘅。哇！一入嚟咧就已經好有呢個可口可樂 feel。呢個水樽都幾靚，30蚊有啲貴嚇。不過冇辦法，你入得嚟呢啲賣紀念品嘅，你都唔會預得佢平噶啦，應該。哦，呢個幾得意喎，係潤唇膏喎，唔同口味嘅。呢個16蚊，有幾多支啊？2、4、6、8支，即係2蚊到一支啦，都 OK 嘅2蚊。係啊。哇！佢呢個環保袋都有啲貴喎，10蚊喎呢個環保袋。即係呢個姐姐攞緊呢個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同美金咧爭好遠啊，加字，所以我哋會覺得啲嘢好鬼死貴。咁啊，好多唔同款式可口可樂嘅帽啦、衫啦，我中意睇精品嘅。我中意睇啲精品，即係例如車啊嗰啲咁樣嘅。呢隻矮啲會唔會平啲咧？呢隻35喎，呢個好似有型啲喎，但係呢個可以4個鐘頭熱，12個鐘頭凍。喂，咁呢個抵啲喎，呢個20蚊啫喎。咁呢個 original 啲啊嘛，係咪先？T 恤就35蚊2件，哇！呢啲係我最中意嗰啲車仔啊！喂，呢套幾靚喎，但係呢啲咧係擺設嚟嘅就冇得喐嘅呢隻，22蚊，咁即係7蚊一架咯，7蚊一架，睇下單一架幾多錢先，9蚊喎一架，咁啊即係3架抵啲啦。喂，原來頭先啲潤唇膏仲有好多款嘅喎，豐儉由人可以買細啲喎，都係8個幾差唔多咯。喂，呢啲送禮一流嘛，你成 pack 咧可以拆咗佢，係咪先？成 pack 可以拆咗佢，咁啊逐個 friend 一支嘛。呢啲手信一流啊！喂，呢度都係潤唇膏嗰啲 friend 嚟喎，幾得意喎呢個。不過呢個就貴少少。又嚟到大家最唔想收到嗰啲係嘛？不過有啲人都中意嘅磁石，我自己咧就自問我儲磁石嘅，我係好喜歡人哋送磁石俾我嘅。我呢啲舊款喎呢啲。仲有啲襟章喎。呢有個貼紙喎，呢會幾靚。呢個一入嚟咧，頭先有留意到嘅，呢個咧係一個藍牙嘅 speaker 嚟㗎。跟住咧，佢係可以聽埋 radio 收音機。呢啲咁 fancy 肯定唔會平，肯定唔會貴，係咪肯定貴啊？喂，但係又唔係喎，佢同個水杯差唔多價錢啫喎，35蚊啫喎，美金。咁呢個抵買喎，35蚊。呢個有型喎，呢個。幾靚仔喎呢個，呢個真係可以考慮下陣間。呢個係咩啊？可口可樂嘅藍牙耳機。喂，呢個都係25蚊啫喎。
咁嗰啲水樽有啲貴喎，咁我買呢啲啦，寧願係咪先？第一層睇下仲有啲咩先，有 puzzle 啦，有玩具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儲嗰個啦，嗰隻公仔 Pop 啦 ，Funko Pop。呢個我都有啲衝動想買，因為好得意。我想話咧，我有一年咧好癲啦，喺度咧我買咗一個呢啲咯，即係我真係買咗個呢啲，抱住翻去咯，即係入2蚊係咁入錢㗎。好啦，上一上去上面先。我睇下先，睇下呢度仲有啲嘢喎。喂，一個 mini basketball 都17蚊啦，咁個 speaker 突然間好抵喎。有冇棒球嘅朋友？呢個幾靚仔。我最中意買啲無謂嘢嘅，我都知道。哈哈！喂，即得糖啊！雪碧味即得糖啊！算啦，我會俾人鬧嘅，買啲無謂嘢。好，睇下2樓有啲咩先。咁呢間可口可樂咧就嘅商店咧就有2層嘅。咁樓上咧基本上咧就有好多係飲嘢嘅，可以試佢哋一啲特色啊、唔同嘅口味嘅可口可樂啦。或者有啲係新出嘅，不過有啲我真係頂唔住，有啲係咩 cherry 啊嗰啲咧，好似藥水咁咯，有少少個感覺嚇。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2樓啦，同埋2樓咧係有啲廚具嗰啲嘢賣嘅。嗱，佢有一個飲嘢嘅地方啦，你見咧好多人咧都會有一個杯咧係好多杯嘢嘅，因為佢哋咧係一個試飲裝嚟嘅。咁呢度同下面樓下買嘅嘢，我覺得差唔多。有個可口可樂嘅篋。嗱，我最中意嚟咧就係啲特價區嘅，因為特價區永遠咧啲衫啊、褲啊、鞋襪啊，所有嘢咧都會好平嘅。好啦，哎呀，佢 close 咗啊！點解會 close 咗㗎？佢平時冇 close 㗎，佢有好多唔同口味㗎。佢而家 close 咗咯，冇得飲啦今日。哦，去到10點3就冇啦。而家10點啦，所以你見到咧好多人咧好誇張，係好多杯嘢飲嘅。唔緊要，有支裝可樂，支裝佢哋話好飲啲嗰啲啊，但係唔知真定假嚇。同埋呢度開始咧就有啲懷舊嘅廚具啊。我其實細個好多咧想儲呢啲咁嘅牌咧掛喺自己間房度。因為我都係一個 big fans of 呢個可口可樂，所以我覺得咧有啲懷舊呢個感覺咧擺喺屋企好正。但係唉無奈，因為我中意嘅實在太多，所以係好難兩全其美嘅。有個鹽樽，冇價錢，即係唔使錢，好嘢，拎翻屋企。我其實即係每次嚟都會買一啲好無謂嘢，即係嚟杯仔啊咁樣。但係你諗下喎，杯仔都10蚊喎而家。呢隻咁嘅杯仔都10蚊喎。咁係咪個 speaker 好似好抵咁？我都覺得係。即係咧，當一個人咧要買嘢俾自己咧，係會諗盡辦法去講，即係講唔同嘅嘢去說服自己嘅。好啦，就應該係差唔多啦。呢個可口可樂嘅地方，唉，咁我究竟買唔買呢個 speaker 好啊？你話俾我聽啦，買唔買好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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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去完可樂廠之後，下一站就嚟到 M&M 廠嗌鋪頭。好啦，嚟到啦，哇！喺門口已經好正啦。如果中意食朱古力啊，中意食 M&M 嘅朋友咧，真係唔好遲疑，一定要入嚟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咧係有4層嘅。咁我哋首先睇下先啊。佢入到嚟之後咧，就會分門別類啦，唔同嘅顏色啦，例如紅色嘅系列啦，黃色嘅系列啦，啡色嘅系列啦，綠色嘅系列啦，藍色嘅 M&M 啦，咁當然有我最愛嘅橙色啦，哇哦，係好吸引嘅，我都覺得係。同埋咧有一個全新嘅就係呢個紫色嘅 M&M。咁都有一啲 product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逐層上去睇下咩料先。嗱，呢度咧植園路咧都會有嘅。M&M 由1954年開始變啦，1957、1962、67年，慢慢演變。終於我出世咯喎，跟住就慢慢加上去嘅。咁由2022年咧就有呢個 purple 新嘅顏色啦，哇，好正啊！嗱，呢啲咧有啲人咧係中意儲呢樽嘅，係玻璃樽嚟㗎。嚟到呢度咧係最興奮嘅第2層 ，OK？ 第2層係最興奮嘅。我呢個 golf ball 我都好中意喎，但買嚟做咩咧？我又唔常打 golf。你睇下呢度幾興奮！哇，咩味都有喎！嗱，跟住佢今日咧同我推介咧就係呢一個。佢哋咧好多人好中意買呢啲咧，就俾啲小朋友咧就可以咁樣跌落嚟嘅。呢個咧就係你揈手就會跌落嚟 ，motion 嘅。就用即係控制，用手控制嘅。咁一揈一揈咧，佢就跌落嚟。嗱，咁我呢度咧就係1個4毫9就一磅啊，應該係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味啦。咁佢有寫嘅，即係有啲咧唔同顏色咧，但係其實有啲都係 milk chocolate 嚟嘅，有啲咧裡面就有花生。咁但係阿姐姐頭先都執得好辛苦，因為好多咧啲人唔識整咧，跌咗落去個窿度嘥晒啊！我記得以前咧我做 wedding planner 嘅時候咧，曾經有幫人咧係做過啲 M&M 咧係有刻字嘅，就寫例如thank you 你嚟我哋個婚禮啊，或者寫個新人嘅一對嘅名字啦，咁樣都會有嘅。咁佢會寫一啲咧，即係有啲人好中意唔同顏色，但我其實成日覺得咧，佢其實咩顏色都好啦，都係 milk chocolate 或者 dark chocolate 或者係花生嘅啫。但係我唔知啊，即係我冇太大嘅研究下對於呢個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唔覺㗎，你拉下咁樣咧，你就會買好多磅㗎啦。我自己就中意 dark chocolate， 所以我頭先買 dark chocolate。咁但係嗱呢啲啦就有almond 喺裏面嘅，呢啲咧就 peanut butter 啦，所以都有啲咁多分別啦。有 caramel 啦，呢個有 crunchy cookies 喺裏面啦。咁呢個就有 Easter 嘅 white and dark chocolate， 呢個我都有啲興趣想試下。其實我少想試咩好咧？我覺得呢個好似得得地喎。Is it okay? You can help me to hold this? Yeah. Yeah. I just want. Okay, thank you. 嗱，咁你可以買幾多都得嘅豐儉由人，可以試下啦。因為我見佢係白朱古力同 dark chocolate 一齊，所以我都想試下。好，咁呢度咧其實咧有好多樽可以賣嘅。
呢啲咧都係俾小朋友玩咧，可以自己拉落嚟啊。咁呢個頭先咧我都問過佢啦，佢話咧撳呢個掣，咁跟住佢就可以上滑梯咁轉咁樣上落嚟俾小朋友嘅，所以都有好多唔同款式幾得意嘅。咁另外有一隻咧就係 original 啲嘅，咁就係有埋寫 Vegas 啦，咁就好似我哋細個咁樣，即係拉拉咁樣就跌落嚟咁樣咯。不過呢個就 OK 嘅都係啊。咁而今日咧就佢有做一個 promotion， 就係咧買咩嘢都好啦，加7蚊咧就有一條嘅即係嗰啲毛巾被啊，咁就有 M&M 個樣嘅。咁其實呢個都幾抵。哇！呢個我 friend 喺度喎 ，Hello Orange Hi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再上一層喎。再上一層唔知係賣咩嘅咧？不過頭先呢個都幾好玩啦，係啊！但係如果啲小朋友咧唔生性咧，一嘢咁樣就拉落嚟咧，可能會買好多㗎。頭先我見到個細路撳咗2-3下，跟住但係因為跌咗落個袋度，佢咪好難倒翻出去啊嘛！你始終係衞生嘅問題，所以就爸爸唯有買咯。其實紫色都幾靚仔嘅。呢度對面咧就係我之前介紹嘅 New York 啦。有過山車嗰度，哇！我以前咧有一隻咧係橙色嘅碗嘅，我都有隻橙色嘅碟，不過而家呢個咧新款有少少磨砂嘅感覺。買一隻幾多錢先？嗱，一隻10蚊，咁但係咧如果你2個咧就15蚊喎，咁梗係買15蚊啦。即係如果可以嘅話，咪襯翻一套咯，又碟又碗咁樣，咁都唔錯喎。係啊，可以 mix and match 喎呢個。跟住呢個 cushion 咧就而家做緊25% off。唉，我帶唔到你翻去啊 ！sorry，拜拜，下次見啦嗱。跟住另外咧就有啲杯啦，因為好多人好中意送呢啲 M&M 杯咧做手信嘅。咁而家咧做緊特價都係30蚊2隻嘅，30蚊2隻。咁咧呢度咧平時如果我冇記錯啦嚇，佢就係應該有得俾小朋友喺後面度睇戲咁樣嘅。哇 M&M 嘅朱古力 sandwich 喎，哇 cookie and creams 啊！唉，雪糕啊雪糕，我唔食得你啊嘛！唉，我知道咧，而家咧如果留言嗰啲咧就會話食少少冇所謂啦，食少少冇所謂啦咁樣。哇！呢支都正喎，香檳咁喎。耶！咦，見到藍色同埋綠色咯喎，啲睡衣都幾靚仔啊！哇，呢對鞋最中意俾小朋友啦，拖鞋嚟㗎，瞓覺着㗎。哇，正啊！點解得小朋友有嘅？唔啱咯，係啊。嗱呢度都有頭先嗰樽賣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咧佢有另外一個即係 M&M 廠嘅旗下系列，就係有 Skittles。即係如果大家有食過呢隻糖咧，就彩虹糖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你可以自己揀一啲唔同嘅味道。嗱，另外呢度咧就係比較特別啲，你可以自己 custom make 嘅，即係可以自己決定即係送俾人係咩樣。就好似我之前講話嗰啲婚禮咁樣啦，你就會可以喺裡面刻個字，咁就唔係寫 M 字喎，可能 Happy Ever Forever 咁樣咯。咁而家佢咧，如果細袋嘅話咧，嗱有啲可以印心心嘅，或者 I love you。細袋嘅話咧 ，custom make 27，大嘅就49。咁你就可以咧喺度咧自己揀你自己嘅顏色，跟住咧就有唔同嘅禮盒啦，就可以自己整嘅。咁你就可以整自己個字啦。睇下先。即係可以整埋個樣嘅，擺字都得嘅，咁幾好喎！呢個送貨都唔錯喎，唔係送貨送禮啊，送禮都唔錯。
嗱，有晒佢哋個家族啦。嗱，如果你屋企咧真係有埋小朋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有7個屋企人嘅話咧，一人一隻顏色咧，一係着出街都幾型啊！好啦，我哋就上埋最後一層啦。呢度咧就開到咧凌晨嘅12點嘅，佢都就係趕我走噶啦，我估，因為我都玩到就係12點。嗱，頭先嗱呢啲就係佢可以幫你刻嘅一啲名啦、公仔啦，咁就特別啲，你就送禮咧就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通常啦，以我嘅記憶啦，你上到4樓啦，因為我哋已經上3樓，而家上4樓最後一層啦。咁4樓咧其實咧就係應該係會有啲特價嘅嘢嘅，因為通常咧越上得高咧啲嘢先會減價嘅，呢個我嘅經驗嚇。等我 check it out 係咪先？我有啲小朋友衫喎，哇 BB 仔衫都幾得意喎。我真係喎，上到嚟有特價喎，有啲要25% off 喎。哇！呢隻杯仔都幾靚，因為我儲呢啲咧 short 杯嘅，而家減咗價5蚊啫喎，抵啦 M&M 喎。同埋呢度咧最緊要係上到嚟咧有一架好靚嘅M&M 嘅車。可能跑得下㗎呢架嘢，可能。好啦，睇下呢度啲衫先。哦，呢度啲衫原來都有打折喎，即係上到嚟而家呢個位置咧嘅衫擺喺度咧，都係有呢個紅色嘅標誌咧，就係打折㗎啦。所以咧，永遠都係上到最高嗰層或者入到最入咧，先會揾到平嘢㗎。好啦，基本上我哋都行晒㗎啦，呢度應該都行晒咯。呢真係帶唔到返去，呢啲碗好重嘅，因為所以都冇辦法啦。好啊，我哋已經上到4樓最頂樓啦，搭返架 lift 落去先。我好鬼死懶㗎嘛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係咪？同埋人哋呢度真係玩到而家幾點啊？睇下先，仲有3個字就收工啦，人哋。好啦，拜拜啦 M&M， 拜拜啦。因為我同你哋下次要先再見啦。我哋而家落返1樓先。好啦，基本上咧就係、我唔知自己認唔認到自己嘅。咁啊，基本上M&M 咧都係一個由細食到大嘅嘢啦。咁如果大家好中意 chocolate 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值得一定要嚟嘅。咁同埋雖然佢比起可樂廠咧，我覺得就冇咁即係可樂廠真係冇乜改變。咁但係 M&M 我覺得 OK 嘅，雖然佢嚟去都係嗰啲色，但係佢都會有改變。好似我之前買嗰隻碗同埋而家嗰隻碗都好大分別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覺得係就算嚟過嘅朋友都係可以值得一嚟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啊，希望我介紹你中意啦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